第2站嚟到泰國非常之有名嘅佛式象神，大家可以望一望，成個係勁大隻，因為佢呢個好出名㗎。佢呢個咧象神咧，我哋成日上一轉嚟泰國嘅時候咧，我哋都有去觀賞到啦。咁點解要觀賞象神咧？主要係因為一啲健康啊、平安啊，甚至乎係增長智慧，我哋就需要嚟求到我哋嘅象神啊。OK， 咁之後咧，你會見到咧咪有老鼠嘅，大家知啦，象神嘅嗰個坐騎咧就係我哋嘅老鼠啦嘛。OK，咁你會見到好多唔同嘅顏色嘅，咁點解有咁多唔同嘅顏色咧？首先就係因為佢係代表住你嘅生日嘅，即係你嘅生日係星期幾咧，咁你就要揀翻相對應顏色嘅老鼠，然後去同佢講你嘅願望，跟住咧佢嘅坐騎老鼠就會將你嘅願望去轉達俾象神聽，跟住之後咧你就可以達到一個願望成真啦。而家大佬喺度許緊願望啊，同佢星期嘅顏色老鼠去講願望。爽爽嘅星期老鼠係咩色？代表住金錢嘅黃色。而家我又要去同我嘅星期老鼠講偈啦。呢個係寫咩啊？May luck be good and last a long time。啱啱我哋已經參拜完粉色象神啦，同大家恭請到一個非常之勁嘅聖物。知唔知講咩嘅？8字，重點唔講，但係只有5個，我都想自留，好靚啊！咁另外咧，點解我哋要去請象神咧？因為咧，其實咧，我自己本人咧都幾中意象神嘅，因為我都係智慧。咁其實所有人都需要增長智慧㗎啦，包括喺我哋呢個狗子嚟火年啦，大家都即係思緒唔清楚嘅時候咧，最好就係智慧你要增長。咁另外，其實象神亦都係一個吉祥啦、健康平安嘅一個寓意。咁我哋大家都希望所有人都平安同埋健康咯。咁咧，頭先所咧同你哋請咗一個好得意嘅象神啊！大家望一望，係咪好 Q 啊？呢個可以俾埋小朋友戴，因為真係好好嘅一個象神啦。咁啊，小朋友戴亦都可以增長我哋嘅學業啦，同埋我哋嘅知識性啦，係啦。咁如果大人戴嘅話，就更加之唔錯嘅。所以其實象神係一家大細都可以擁有。呢個都係非常之特別嘅一個象神嘅佛牌啊。咁呢個已經有成11年嘅一個歷史㗎啦。咁啊，而且佢係經過好多嘅師傅，好似係有8位師傅去做加持，其中包括有龍婆瑞師傅嘅加持。你諗下，非常之勁啊！呢一個噔啊！哦，靚啊！呢個又係精品中嘅精品啊！呢個係淨係做咗50個㗎咋，我哋得1個。但係我哋得一個。跟住佢一邊係4面佛啦，跟住另外反轉係象神啦，超靚。